太大聲。愛棉寶寶。啊！點啊？如果真係想做到高手嘅話，你吹下支笛就會知道，有機會證明我係猛男。你而家可以有機會見到飛天荷蘭人，你同我着翻條褲先。着咪着咯。我啱啱就諗住今日會唔會俾你一次機會咁大把，帶你落去陰曹地府。我都得。收聲，關你鬼事啊！咁好啦。你肯定真係佢，佢就係波集嘅關鍵。你嘅助集。我哋喺度笑緊啲乜嘢啊？海綿寶寶有危險，你哋坐穩啦，我哋唔可以趕失時間。比我想象中行得遠嘅啦。佢要解除魔咒，你唔使知再見到比奇寶。走啊，海綿寶寶！唔好逼我叫保安過嚟啊！面對佢最大嘅危險，乜避乜擋乜捅，芭蕾舞步。我哋近啊，我聞得到陣除嘅。我都係啊！我知我一定得㗎。我哋啲膽，睇下我。發生乜嘢事？